報大佬。冇啊！呢個。好危險啊！咁樣。喂，呢啲帳篷都要紮㗎喎，呢啲帳篷都要喎，成個帳篷都要喎，大嚟㗎嘛。影低佢啦。有2000隻到嘛？呢個我睇我因為我老花嘅，有抄低啊，邊有我負責？你下你抄啊，你抄得嘅我負責。你就得啦。梗係啦。抄晒。我寫個number得㗎。抄晒。我負責寫number得㗎。影晒咗。唉。你抄低㗎，有咩事我負責，知唔知？要等佢哋好有排咯。如果我唔知啊。過嚟啊！係咯，你一係就幫我拆晒啦。如果我拆咗啦，做幕都冇